引起研習木嘅原因係木同我哋嘅生活息息相關，例如樹木、台、床架、書櫃、凳、衣架都係用木結整嘅，所以木頭對我哋好重要。所以我哋展開木嘅專題。我哋從佢玩神奇的木頭仔，知道樹木嘅用途同埋重要性，所以開始寫咗紙成網。呢棵樹好大，我喺出邊公園都見到。我見到昆蟲喺樹上面，我見到樹窿入邊有蟲啦。我哋觀察咗唔同嘅樹木，屋企樓下有假檳榔，我見到棕櫚樹，我見到蒲葵樹。我喺河茂場邊都見到好多樹。我哋整咗原木片，佢話我哋用水筆喺原木片上面畫畫，然後用顏料喺年輪上面進行創作。我哋喺鉛筆上邊畫線條，我哋仲用唔同顏色畫年輪，然後用水筆喺上面油色。我數到有17個年輪，呢個原木片係17歲。原來年輪可以話俾我哋知樹木嘅年齡，一個年輪係1歲。請你哋欣賞我哋嘅作品啦。我哋喺唐明園觀察樹木，仲進行咗唐人畫。我哋認識咗八仙塵、假檳榔、棕櫚同埋棕樹。等我哋摸下樹根先。原來樹都有唔同樹皮、紋路同外形。我哋整咗 DIY 小木片。我哋用木片編成咗不同特色嘅擺設。等我哋將木片黐埋一齊先。有啲難黐，我哋要用熱熔膠先得。我想整熊貓啊！然後我哋用水筆喺上面填色。請你哋欣賞我哋嘅作品啦。我哋探索木製品同其他物品嘅浮力。原來木頭會浮喺水上面嘅，樹枝都會浮喺水上面。我哋認識密度小嘅木頭可以喺水上面漂浮。氣球因為有空氣所以會浮。原來唔係所有物品都喺水上面漂浮。我哋參觀九龍灣 IKEA 家居，認識家私店入邊售賣嘅木家私同埋木製品。原來而家家居有好多木家私噶，實木家私上邊補貼咗實木標籤貼紙。從木製造的家私上面會有木件。我哋都見咗好多木製品啊！我哋喺IKEA宜家家居買咗2個木箱，然後用工具安裝木箱。等我哋睇下有冇放啱位置先。我哋要小心啲先得啊！原來啲螺絲好難落實噶。我哋用螺絲批扭螺絲。我哋用輕黏土喺門牌上邊進行創作。我哋黐啲輕黏土先。我要整花花。我哋要黐啲波波喺上面。哇，好靚呀！我哋一齊利用廢紙體驗製作，再做紙。我哋將紙撕成紙碎，再放喺水入邊。我哋將紙碎放入攪拌機。我哋要再加多啲水。哇，啲紙碎慢慢變成紙漿。我哋將紙漿倒到水入邊，最後將製造紙花放入去，咁就完成啦。我哋再做紙上邊畫畫。我哋用鉛筆畫線條。我哋用水筆喺上面畫自己呀。等我哋用唔同顏色畫靚啲先。我哋用唔同木片設計特色嘅木相框。我哋用白膠漿將木片黐好。畫好多木片，原來木片都有唔同大小同埋形狀。小木片都可以用嚟重用。我第一次見到啲樹枝可以咁細條噶。哇，好靚呀！我哋用雪條棍整迷宮。我哋用白膠漿將雪條棍黐好。
雪條棍有啲難嘅喺度。等我哋諗下，雪條棍可以黐喺邊度先？我哋慢慢撕就完成啦。哇，好靚呀！我哋拼砌咗木砌棒，幫咗凳油顏色。我哋首先用白膠漿將木塊砌好。我哋要慢慢砌，唔係嘅話好容易甩啊！等我哋油上顏色先。我哋嘅凳有好多顏色啊！哇，好靚呀！我哋砌咗木製台，哇，有好多木條啊！我哋要慢慢拼砌，唔係嘅話好容易甩㗎。有啲難拼砌啊，我哋要好用力先砌到，咁就完成啦。咁我哋嘗試用木工具向木板啦。我哋一齊用尺去量度台嘅長度，台有120厘米。我用砂紙磨好個木板先，算好重啊！螺絲批可以扭緊螺絲，我哋用螺絲刀扭螺絲，貼出一啲擰到落去啊！哇，好靚呀！我哋仲有分享互動，我哋同屋企人介紹我哋嘅嗰集成果同埋表演，大家喺互動都好投入。我哋仲做咗唔同嘅親子工作紙，請大家欣賞。多謝大家。